今年咧嘅文昌讀書星咧就喺我哋嘅東北面嚇，即係我哋講嘅四仔啦咁樣。咁今年四仔咧其實真係唔好彩，佢就落咗個一個咧我哋叫做泄氣嘅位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喺近宮，東北就係近宮啊嘛，近宮就係屬土嘅，咁啊木咧就克土啊，咁所以因為咁咧，佢就叫做唔算係好強嘅一個運程啊，咁所以有時咧我都要睇一個粒文昌星能唔能夠吹。今年粒文昌星咧算係唔吹得嘅，因為佢睇個土啊嘛，土就我哋叫弱宮啊，咁有咩方法咧？就係用水啦，水可以生木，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會擺四支咧嘅富貴竹落去啦，或者文房四寶落去咧，都係可以。嗱，不過咁，如果真係咁樣擺咧，就比較麻煩啲。我通常會叫啲客人擺咩咧？就係買一個玻璃嘅一個花樽，然之後咧，因為玻璃有時咧有啲嘢透明嘅話咧，當然你話佢本身屬土嘅喎，但有時我哋話咧佢白色又好，或者透明嘅或者屬金嘅嘢咧係會好啲嘅，因為金可以生水，水可以生木，所以通常我就用一個白色玻璃透明嘅花樽，就擺四支富貴竹落去，任佢生嘅，咁所以佢又產生咗一個金水木係而相生嘅一個功效，咁亦都可以用土生金泄咗土嘅氣，而令到嗰粒文昌星咧相對個發揮嗰個情況咧係會好啲嘅。咁所以一定要考慮清楚你粒文昌星嘅作用係乜嘢啦。所以有時有啲人都會好得意問我：師傅，我見過咧，即係一個賣嘢嗰啲 APP 啦嚇，嗰啲圖咩嗰啲啦嚇，而家嗰啲拼乜嘢嗰啲啦，咁佢咧成日都好中意介紹一個金嘅文昌塔嗱，其實我都唔主張大家用金嘅文昌塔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能夠揾到個木嘅文昌塔係最好噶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而家啲綠色玉石嘅文昌塔咧都比較流行啲嘅。記住，再介紹俾大家，文昌塔一定係9層。點解咧？佢因為9咧就係火啊，木火通明咧喺我哋玄學嘅世界裏邊咧就稱佢為咧聰明嘅代表，所以佢一定係9層嘅個文昌塔，而係咧綠色嘅。咁啊，而佢有八卦嘅8個方位，咁所以佢形成咗咧就係即係9宮8卦嗰個方位喺嗰度咧就發展得比較好啲，所以佢代表聰明智慧嘅一個象徵嚟嘅。所以如果與其擺咁多麻煩嘢咧，最簡單你就買個文昌塔已經係夠噶啦。咁所以但係最好就唔好用金，因為金劈咗落去咧就唔好。同埋有啲人買咩13層啊，有好多好複雜嘅嘢。翻到最基本嘅數就係4同9就係木火通明就最好噶啦。